各位，我而家去緊江門去報仇。咁眾所周知啦，早前一段時間咧，我哋走咗去都福嗰邊咧食呢個嘅黃油蟹，基本上成隻衰晒、衰咗、衰到貼地咁滯嘅。咁啊，俾人話俾人水啊，俾人各種啊。咁 OK， 我都知衰噶啦。於是乎喺所有我哋嗰期節目播出嘅平台當中嘅留言入邊咧，都揾到咗共同嘅一間嘅鋪頭，就係新濠尾呢間三辣館。據聞呢一間嘅鋪頭咧係可以食到堅嘅、靚嘅、有紋有路嘅黃油蟹。各位係時候一雪前恥啦！嗱，真係唔係講笑，個價格方面已經係同上次係有莫大嘅唔同啦。冇錯，係再貴啲嘅，見唔見到啊？1500蚊都有嘅，呢度信息幾百蚊啫。咁1500蚊隻同幾百蚊隻係有區別啦吧？你呢個1100蚊一隻咧就係8兩重嘅，8兩重嘅。因為每年嘅黃油蟹咧係只係7、8月份先有得食嘅啫，過咗咧就要等下一年㗎啦。如果你話喺外邊食嗰啲咧，好多膏嗰隻，我哋叫膏油蟹，唔係叫黃油蟹。又唔同嘅，叫膏油蟹嘅。係，因為佢係完全將嗰啲紅膏係化成油，入邊一點紅膏都冇，先至叫做係黃油蟹。我哋要隻1100嘅黃油蟹。係啦，咁就1100㗎啦。係啊，就咁就1100蚊㗎啦。變咗係自己㗎嘛？啱聽。睇下黃油蟹每個關節位咧。你唔好俾我睇呢啲啦，上次人哋都係咁樣俾我睇嘅，結果瀨晒嘢。海油蟹又係咩嚟㗎？海油蟹個區分咧，海油蟹咧佢只係身上有油，個腳趾爪係冇油嘅。黃油蟹咧每一個部位連爪連腮都係起晒黃油嘅。但呢隻平好多喎，呢隻蟹。咁當然唔同啦。佢啲味，我都係大佬，呢個細佬嘛，因為嗰度咧食落去係甘香嘅。哦，呢隻咧？呢一隻咧就係只係得個清甜，價格咧佢由高低之分同埋大細區分。愛多隻450嘅海油蟹啊。OK。你係呢度負責人係嘛？你好，我哋老闆。想請教下你哋呢度做咗幾多年啊？今年係20年。我之前喺香港係收購啊，買手啊。即係買龍蝦啊、蟹啊，個中高手。係啊，我就係去其他東南亞地方收，咁我對蟹嘅認識比較深厚啲。黃油蟹嘅主要嘅定義咧，佢係冇紅膏嘅。有紅膏嘅咧，我就解釋俾你聽咧，我哋叫膏油膏蟹，或者係膏油啊。我點解呢隻？即係呢隻膏油。因為膏油咧，佢就係有黃油嘅油，但係佢又有膏蟹個紅膏。但係黃油嘅定義咧係一啲多紅膏都冇嘅，甚至話少啲啦，唔好話冇，絕對冇啊，一點都冇。我哋嘅要求好嚴格。點樣去判斷呢只係膏油定係黃油咧？我要睇咧裏邊越黃就越靚啊，越黃就越靚。我哋監察佢有冇紅膏就睇呢度。如果有紅膏，一睇呢度咧有一點紅嘅。呢隻蟹就唔係黃油，呢個係冇嘅。你點樣睇到個心，佢都係冇黃色嘅。啊，膏蟹咧，你打開佢咧，佢會睇到。係。睇唔睇到？見到，我見到。睇到啦嘛？見到，我見到。佢膏油咧都有嘅喎。所以黃油嘅係冇嘅。嗱，呢啲一般我都唔教人嘅。但係冇乜所謂啦，完全因為你係測供住我嚟，我係啊，教多少嘢俾你啊嘛。多謝大佬，嗱又唔好講大佬。哇！你做得我800級都唔咩，我嗌大佬嗌細。今年69，聽日就70大壽啦，即係69做70。年有聽日，歲有聽朝，恭喜晒！呢隻擠翻落去先。講時講啊，老細，膏油點樣變成黃油咧？膏蟹佢唔係，佢呢個類別唔係嘅。佢呢種蟹咧，佢係都係蟹乸，但係佢個環境生長唔同，同埋個蟹種都有啲唔同。有好多人話黃油係咪病蟹啊？病變導致嘅。佢話病蟹。如果你話病，佢1年12個月都病啦。冇理由。點解7月8月先病咧？俾我個人認為，你講。我覺得呢種咧就係未揾到老公嘅。拖啦，婦女係啦，所以呢個凝聚咗積喺度，冇機會交配啊，冇機會做媽媽，於是乎啲營養。順德婆梳起唔嫁嗰隻，所以佢啲營養啊、內分泌啊，可能有少少嘅文源改變咗。差唔多。咁你話有啲人又話佢因為天氣熱啊、水溫高啊，佢令到個體內個膏咧已經變成油。咁點解
咁多膏蟹都唔變，係得嗰啲涼蟹變咧。我覺得咧就係可能我嗰個慢慢會研究，可能成一種嗱，説法學到嘢啦。嗱，呢個唔係官方解釋嚟㗎，係老闆自己嘅見解嚟嘅。所以各位，你哋覺得膏蟹點樣變成油蟹？評論又好，彈幕又好，盡情啊！呢樣嘢冇人知啊，因為而家。今餐真正嘅主角喺呢度，呢隻咧係叫做海油蟹。海油蟹咧，根據網友嘅講法咧，就係話食唔起或者叫做嫌黃油蟹貴嘅情況之下咧，可以用佢嚟到自己產。佢嘅價值咧係450蚊一隻，咁就2嚿水㗎啦。2嚿水我自己嗌外賣，我食3日㗎啦，大佬2嚿水呢度。海油蟹同我哋上次食嘅嗰啲所謂嘅黃油蟹或者叫做冇咁靚仔嘅黃油蟹相比咧，的而且確係唔同。2嚿水啊！基本上係液體嚟嘅，你係可以啜住，咁將佢入邊嗰啲內容物咧吸出嚟嘅。的而且確同上次嘅唔同，上次食嘅咧係一嚿嚿嘅紅色嘅膏狀喺入邊啦。冇咩太多嘅口感，你夾硬話有就係滑溜啦，係咪先？跟住嗰隻嘅清甜嘅味道，同大閘蟹係有幾分相似。住佢嘅呢種味道，應該係嗰啲大閘蟹嘅嗰種嘅鮮味啊，嚟得更加濃一啲嘅，同埋唔係講笑，真係有那麼一滴多似海鴨蛋。嘿，我不如去食海鴨蛋啊！唔係啊，佢真係會比海鴨蛋鮮滑好多好多倍。肉嘅説話都係好飽滿㗎嚇，賺到濕卜卜嘅，你睇下一嚿一嚿，成日話蒜子肉蒜子肉，呢都算係蟹當中嘅蒜子肉啦啩呢嚿，同埋佢多多少少會有一啲係啦嗰啲黃油嗰啲味啊，會侵襲喺中間。嗰隻嘅鮮美嘅味道，除咗係佢肉自身帶嘅之外啊，佢應該係同啲黃油係有啲關係嘅。今餐真真正正嘅主角中嘅主角，勁抽中嘅勁抽將會蒲頭，講緊嘅會係呢一隻黃油蟹。導演喺隔離擰晒頭，唉，太奢侈啦，太奢侈。我夠知啦，但係問題係呢餐又唔使我俾。曾老闆俾嘅啫嘛，係咪先？曾老闆多謝晒，你俾錢睇我食啊！你真係呢啲咁嘅朋友真係唔話得㗎，真係。佢想食黃油蟹，於是要揾我去食黃油蟹俾佢睇喎。唉，曾老闆一流，大家彈幕走起，曾老闆萬歲！多謝各位啊！好啦，黃油蟹同海油蟹睇起身嘅説話咧，黃油蟹嗰啲油會多啲，多到咧佢有少少湧出嚟種感覺。海油蟹睇起身又乾身一啲嘅，所以我相信黃油蟹應該係再油一啲。1100蚊呢嚿呢一 part 5嚿㗎啦，各位我買啦。我起雞皮啊！哇，係有芝士嘅嗰種嘅濃香味喺當中嘅。我一開始有啲懷疑，咁佢係咪真係攞芝士？冇可能，因為佢係完全攝晒啲肉入邊嘅。咁嗰種類似芝士嘅味道喺邊度嚟嘅咧？其實你諗翻轉頭，都係油脂凝固形成嘅嗰種嘅香味喺佢當中可以食到。我哋成日講，它就是滴滴，沒錯，它就是滴滴而已。黃油蟹佢嗰種膏咧，係除咗鮮美之外咧，係多一份嘅濃郁持久嘅香氣。我可以諗到個形容就係你揾10斤8斤嘅海蝦，10斤8斤嘅麻油一齊炒，最後炒成半1斤嘢，嗰種味道差唔多就係咁樣樣啦，好足好厚嘅味道。呢種厚嘅味道係一路 keep 住喺你個口腔度，一路 keep 住喺你記憶之中。冇錯，你知道原來呢個世界上真係有一種咁誇張嘅味道叫做黃油蟹。先至聲明啊！雖然呢餐飯又揾到老細出嚟啊，又採訪姚大秋，用曾老闆嘅人格擔保同埋發誓，我哋呢條片絕對唔係廣告，所以我食緊嘅嘢唔係話賣廣告而誇張，佢真係有佢獨到嘅味道喺當中。試下先，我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啲位逼啲油出嚟先。肉同埋有啊，黃色呢啲啊嗱，都係黃油嚟㗎。肉死身真係好似大閘蟹啦〜
因為佢係溝咗嗰啲黃油嘅香味落去之後咧，同海油蟹喺肉嘅程度嚟講，同海油蟹嘅差別唔會太大，緊緻啦，爽甜啦，然之後爽甜再加埋濃郁嘅呢啲嘅黃油嘅香味，黃油蟹嗰啲黃油嘅香味溝埋一齊啦，真係有芝士焗龍蝦嗰種風味喺當中嘅。但係無論如何喺我睇嚟，1100蚊嘅重點唔係在於啲肉好唔好食嘅程度啦，真係就係嗰兩啖汁水，完全話晒俾你聽，1100蚊嘅價值喺邊度？誇張啲講句，啱先嗰種滋味真係未喺其他食材當中食到過好食。上次食黃油蟹係一個唔係咁愉快嘅經歷，今次食黃油蟹係一個好愉快嘅經歷。靚嘅食材真係唔需要咁誇張嘅烹飪，基本上就係烚熟佢、蒸熟佢就已經可以變得好好食。OK， 呢間鋪頭幫黃油蟹正翻個名先。再提醒你，食黃油蟹嘅週期係好短嘅啫，想食嘅説話，或者一間穩陣嘅靠譜嘅鋪頭，可以品嚐到呢一種喺其他地方甚少品味到嘅滋味。最後請你記住，姚大秋帶曬全世界嘅人。